咗啲咩咧？答案係我揀咗呢個紅腸，有蛋，加埋咧，我聽埋係豬扒咧，20蚊啊，三格嘢乜都有得揀啊，仲抵過3餸飯。你係邊個啊？哦，你係咩？你食乜嘢啊？食燒魷魚，食呢個吉列魚柳。哇！即係轉咗雞扒做魚柳。佢根本係嗰個魚柳。哦，咁樣。你覺得點啊？期唔期待你會啲嘢食啊？好期待啦，因為即叫即整啊！嚇？21蚊，我個20蚊，即叫即整啊！耶，正爆！係咁先啦，拜拜。